起跑線，全速衝線，誰顧及要亮線？黃金一片，良知一片，是哪邊會更鮮？被冷待過的嘴臉，明白人事怎分辨？若能獨佔，誰要站於兩邊？浮華這樣有趣，名利怎麼抗拒？無能操縱興衰，便葬身於人堆。不需要畏懼，不要有顧慮，無大志方是有罪。點解有人話我哋唐發喺鹹水樓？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究竟發生咩事？浩兒，究竟係點㗎？放心啦，媽咪，我哋已經幫村民維修緊冧石屎嘅地方，亦都賠咗錢俾佢哋，已經解決咗大部分村民嘅怨氣。係冇事嘅，媽咪，嗰啲村民有着數佢係收聲㗎啦，房署又冇投訴我哋，件事平息咗㗎啦。平息咗，日日有人嚟嘈，日日有人嚟掟雞蛋啊，咁叫平息咗啊？你使唔使小題大做啊？根本係好小事啫嘛，浩兒搞掂晒啦，係咪浩兒？雖然大部分村民都收咗聲，但係都有人喺度死纏爛打。有一個叫牛哥嘅人就喺度煽動緊其他人去搞大件事。佢話當年政府驗樓嘅時候冇可能驗唔到，當中一定係有人俾錢，有人收錢。佢仲話會去廉署告發我哋。搞到去廉署咁大件事？媽咪放心啦，我哋係冇做過犯法嘅事，佢哋係冇證冇據，告咩啫？嚇鬼啊！浩峰，你點睇啊？我就唔係咁樂觀啦。雖然話單工程咧係10幾年前嘅事，負責大判咧嗰間公司啊執咗笠，負責嘅官員啊或者係啲工程師啊，唔係退咗休就移咗民，表面睇嚟咧好似好難查咁。媽咪啊，當年啲文件咧我睇過晒，係跟足程序做嘅，不過唔代表係冇問題㗎。如果中間有人刻意隱瞞，做咗啲嗱喳嘢嘅，喂，你望住我做咩？有咩講出嚟，大家講清楚佢。你咁緊張做咩啫？除非你身有事啦。而家係你挑剔緊我啊！我以事論事啫。喺福龍村嗰陣，我喺英國讀緊書，而你就係唐發嘅工程總監。單工程發生咩事，你最心知肚明啦。呢單工程係爹哋交俾我第一單去跟嘅工程，我金睛火眼及到實，全程跟足晒規矩，絕無隱瞞。仲有啊，話我去叫啲工人用鹹水起樓，我有乜着數啊？所以就算有問題，都係下邊班人亂咁嚟，唔關我事，更加唔關唐發事。媽咪，大哥真係好天真嘅，外邊啲人唔係咁睇啦。福龍村係我哋唐發起㗎，而家衰咗，梗係入晒唐發數啦。你而家係總經理啊嘛，有時間你要拆㗎啦，你咪拆唔掂啊？拆唔掂出聲，我幫你拆。好啦，唔好嘈啦！而家我哋係解決問題，唔係製造問題。最好呢件事就唔關我哋唐發事。我話俾你哋知，我哋唐發嘅聲譽要擺喺第一。我唔想你爹哋建立咗幾十年唐發嘅聲譽敗喺你哋嘅手上啊！大家過一過嚟啊！有啲嘢想講。嗱，以後旅行社嘅業務咧就全權交晒俾阿晶晶打理㗎啦。嚇！你當我有3頭6臂啊？你錯啦！第時啊，我哋每個人啊都要有6頭12臂先至夠用啊！老闆啱啱交咗個新任務俾我同阿志強啊，志強你講講。老闆叫我同阿 Steve 放低晒手頭上嘅嘢，淨係專心留意住個股市走勢，跟住做埋分析，睇下邊幾隻股有實力。嗱，我就要畫股票走勢圖，再分析俾老闆聽。之後咧，仲要留意埋地產嘅行情。我哋營目咧要進軍金融界同埋地產界。但係我哋最近啊，先至蝕住做旅行團，啱啱啊，先至可以同航空公司、外國酒店掛到鈎，將個價錢壓到好低，做到薄利多銷。啱啱先開始做到熒幕個名啊，而家又話搞第二樣，掂唔掂㗎？老闆又叻又有諗頭，佢話掂，我哋一定掂掂嘅。更何況咧，我班朋友知道我喺熒幕度做，個個都羨慕我啊！我哋熒幕咪榮。錢俊你啊，你要減少你啲應酬費。
啊！你成個管家婆咁樣嘅，喺屋企係管住個細妹，喺公司係管住我。我得鬼閒管住你啊！咁我要睇住啲數噶嘛，咁梗係樣樣嘢都要及到實噶。好啦好啦，我又唔知道啊，以為你哋兩個係兩公婆啊，老婆管住個老公啊。佢嘅想啊！我先冇諗過揾你做老婆啊，揾佢做我媽我都嫌佢煩啊！做嘢啦！各位，呢位係我哋新嚟嘅同事，新人組嘅調查員，不如你同大家介紹下自己。大家好，我係 Vincent 杜柱國，啱啱喺英國受訓翻嚟。Jenny 啊，你負責帶住 Vincent 啦。冇問題。好，開會。今次我哋負責嘅 case 就係近期公眾十分關注嘅福隆村鹹水樓事件。版上邊嘅就係當年成個屋邨相關嘅工程公司同技術人員嘅名稱，當中主要嘅承建商同發集團，仲有承包落石屎嘅大盤、工程監督、工程師、驗樓師、技術人員等等，全部都係我哋要調查嘅對象。版上邊有居民投訴懷疑人貪污，房署亦都要求我哋調查，甚至過咗身。所以留低嘅人唔係好多，但係我哋唔可以放棄，我哋要喺有限嘅線索裏邊揾出真相。所以我哋要向唔同嘅人士攞口供。Raymond David，你哋兩個去揾當年有份負責呢單工程嘅政府人員攞口供。Yes sir。Janet Vincent，你哋去唐發集團揾相關人士攞口供。Yes sir。 Yes sir。入嚟啊！唐生，唔該。唐浩峰先生你好，我係 ICAC 調查員杜柱國，呢一位係我嘅同事黎瑞雲。我哋今次嚟到係想問你福隆村有問題公屋嘅案件，想向你搜集一啲相關嘅資料嘅。好啊，兩位坐。俾你哋翻場先。係唐生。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咧？唐生，福隆村福華樓石屎剝落事件，當年你哋唐發係承建商嚟嘅，可唔可以講一講當年嘅具體情況？係冇錯，而家我係唐發集團嘅總經理，但係當年起屋村嗰陣，我仲喺英國讀緊書，當時主政嘅係我爸爸唐發先生，不過早幾年佢過咗身啦，所以對於呢件事我知道嘅並唔係咁多，不過我會盡量配合你哋嘅調查嘅。根據當年嘅政府記錄，你係負責呢單工程嘅工程總監。我當年啊，係我集團嘅副總經理添啊。今日點啊？我係跟足規矩去做嘅。你哋政府工程師啊，都嚟驗收合格㗎。你哋咁耐先至問翻我呢啲問題嘅，你真係幾搞笑啊！你哋唐發作為總承建商係有法律責任，確保當年嘅興建過程係跟足合約施工。起個屋村要幾百個工人㗎。有啲工人傻傻下落咗鹹水，我哋點睇得咁多啊？總之我乜都唔知。你真係唔知？有咩咁出奇啊？我係太子爺嚟㗎，唔通要我去倒石屎啊？總之咧，有錯下邊嗰班人錯，唔關我哋唐發事，我冇嘢幫到你哋。呢樣嘢你實幫到我哋嘅，麻煩你將當年處理過呢單工程嘅員工名單交俾我哋。包括工程師同埋地盤監工，呢樣嘢我真係幫唔到你哋，都咁多年，啲記錄一早冇晒。唐生，呢一張係法庭嘅搜查，我哋有權搜查你公司，帶走相關嘅文件翻去協助調查。好啊，有本事你咪自己抄咯嚇。我有隻人唔得閒。阿少華，我有份文件。喂，嗱啱啊，呢兩條友咧就係要抄公司嘅文件。你幫我睇實佢哋，唔好俾佢攞走啲值錢嘅嘢嚇。知道。究竟廉署無端端捉你去問乜嘢啊？做乜你唔出聲啫？係咪關住鹹水樓嗰啲事啊？而家報紙日日都咁買啊，你唔使瞞我啦。係啊，都唔知咧佢哋咁犀利嘅。我退休咁多年啦，都俾佢揾到喎。咁點算啊？係咪派錢嗰啲事啊？喂，你冇咁大聲啊！你咪想全層樓聽到啊？當年我都話叫你唔好咁多事噶啦，幫嗰個唐大少派錢做埋呢咪雞仔媒人，你而家出事啦！當年我係一個地盤監工啊，日日都係對住啲管工同埋啲測量員，
派錢唔係我去派，唔通叫大少去派咩？大少都係信得過我，當我係自己人先叫我去做咋。你依家有事啦，人哋當唔當你係自己人啦？當年都係得唐老爺關照，俾份工我做，我先可以捱大對仔女咋。你成日話唐老爺對你有幾多恩惠，我都係擔心你，驚你臨老唔過得世咋。哎呀，你唔好生人生膽啦。總之我應承過大少，我唔會爆呢單嘢出嚟嘅。只要我唔講，事隔咗咁多年，佢係查唔到啲咩嘅。我個肚揦住痛，哎呀，抽住痛呢度。坐先先。哎呀，你咁好就嚟探我啊，二少啦，咁叫我啦。你點啊？搬咗落嚟慣唔慣啊？唉，搬落嚟之後啊，悶死人啊！阿大少啊，一心情唔好咧，就揾我哋嚟出氣。算啦，唔好講。你咧？你嚟揾二少食飯啊？係啊，本來約咗佢食晏㗎，但係佢突然間話要開會，所以咪嚟揾你咯。哇！我好多悶氣要同你呻啊，但我想去個洗手間先，你等等我啊。嗯，好，等你。真係比以前細咗好多喎。喂？喂，唔該，我想揾唐大少啊。佢唔喺辦公室喎，你邊度揾佢又幫你寫低啊？我係羅石安啊，佢嘅舊伙計啊。安叔，係我啊，摩拿周明月啊。哥哥，翻嚟啦。翻嚟啦。咁夜嘅？呢排咧咪好多應酬啊？近排傾緊個新 project，忙啲咯。辛苦你啦！陣間咧，我幫你放乾熱水，浸個熱水咧就舒服啲㗎啦。啊！我今日冇同你食晏，結果你約咗邊個啊？我今日揾咗 Ada 陪我咯。Ada 仲話啊，自從做咗大伯秘書之後咧，又悶又辛苦，仲成日俾佢鬧。而家年紀查緊佢啊，佢心情點會好啊？你咪做過佢秘書嘅，你有冇聽佢講福龍村起鹹水樓嗰件事啊？唔知喎，起樓嗰陣時我都未入堂法，同埋咁多年我都冇聽大伯提起過。不過咧，我就同當年嗰個地盤監工安叔都幾熟㗎。佢未退休之前咧，我有陣時都會同佢傾下偈嘅。安叔？羅世安啊，之前咧佢一路都幫大伯手㗎，而且好忠心，大伯叫佢做咩佢都做嘅。哦，我記得佢啦。同埋咧，今日啊好巧啊，我揾 Ada 嗰陣時咧聽咗個電話喎，原來係安叔打俾大伯啊。佢揾大哥咩事啊？佢話佢老婆病咗啊，想問大伯借啲錢，同埋 Ada 都話咧，今個月咧大伯都有揾過安叔飲茶。咁奇怪，安叔退咗休好多年啦，佢約安叔飲茶嘅，知唔知傾乜嘢？咁又唔知喎。老公，你諗緊啲咩啊？佢約安叔飲茶，可能係傾鹹水樓嗰件事。而家件事俾年記查緊啦，對公司嘅影響好大。我去問大哥究竟發生乜嘢事啊，佢又唔肯講。為咗堂飯，我想做翻啲嘢，但係唔知頭唔知路，都唔知做啲咩好。老婆，幫我約安叔啊，我想同佢傾下。大少啊，我查到啦，原來二少嗰個擦鞋仔哥頓咧揾咗私家偵探影到我哋喺魚塘落毒嘅相啊！佢點解知道我哋會讀啲魚㗎？我知道啦，大少。嗰晚我收到 Fanny 電話，佢話要我翻去跟二少份文件，其實佢係專登引我翻去堂法，特登俾我聽到佢哋度咗嗰條毒魚橋㗎。呢個撲街仔，整咁大個窿俾我踩落去係嘛？二少直情踩到上心口，呢個仇唔報唔得啊！佢坐咗我總經理個位，霸埋我間房，我而家乜面都冇晒啦！你估我會放過佢啊？大少，佢而家要趕住我同阿仁啊！你真係要幫我出翻啖氣啊！我就要佢跌鋪金嘅，我翻去同媽咪數籌佢，等媽咪知道佢幾咁陰毒。如果媽咪知道啊，會唔會一腳踢佢出公司㗎啦？喂，阿容啊，我係大少，老太喺咪屋企？好，你唔好嘈醒佢，我而家即刻翻嚟。我而家就翻去數湊個撲街仔。我去個廁所先。
幾時死。咦，唐二少咁晚嘅？阿唐大少正話同阿袁哥人哥喺貴賓房食嘢喎，你哋係咪一齊㗎？阿袁同佢哋一齊。係啊，我開頭仲以為阿袁哥係約咗你食嘢，佢啱去咗廁所啫嘛。我大佬約你嚟做咩啊？有咩好傾啊？關你鬼事啊！你黐埋我大佬度會有好嘢？縮手啊！我而家打你工啦，你打我報警拉你。何況你都惡得來嘅，今次你仲唔死？魚塘落毒嗰單嘢，你大佬查到係你線女，佢而家翻緊屋企同唐老太爆晒啲衰嘢出嚟。大細啊，到百家樂咁樣，係有一種叫做攤路，有一種模式。咁你要盡快摸清楚呢個模式，對我哋投入股票市場係好有利嘅。邊度？係咧，你今日帶嚟呢度做乜嘢？而家開始，我同你集中火力發展金融同地產。我睇中呢度。一個1200尺嘅單位可以分開兩個500-600尺嘅單位出售。政府呼籲控制生育，亦即係話香港會走向小家庭模式。呢個地方正宗大旺，附近又有名校，遲啲有埋小巴，交通方便，升值能力一定好高。只要我哋將棟大廈重新包裝，一定大受歡迎。老闆今日講嘅嘢，我真係諗都冇諗過，佢實在係好叻好犀利啊！知啦，你由落車到而家都係不斷講呢句説話。哎呀，咁佢係叻係犀利啊嘛！咁你都講得啱嘅。今日我幫公司埋數啊，其實旅行社咧真係唔會有人做到咁噶。不過老闆咧好似識變魔術咁樣，將唔得咧都變成得，仲可以做到街知巷聞變成龍頭。有時咧我都好羨慕老闆嘅頭腦。我今日同老闆講，我係一隻井底之蛙，但係因為佢，我終於可以跳出呢個井，望見呢個天，終於知道你嘅天有幾咁大。如果俾我遇到我嘅公主石咁，我分分鐘變王子啊！咁你揾到你嘅公主未啊？你估下？係我個妹啊！仲扮得幾靚添喎！跟住佢，喂，跟住你妹做乜嘢啫？哎呀，佢扮到鬼火咁靚啊，一定有嘢啊！個衰妹啊，而家晚晚啊都好夜翻屋企，又話開工。我諗佢哋一定有嘢瞞住我，同第二個男仔拍拖。喂呀，你唔好咁食古不化啦！你一係就收聲陪我跟，你一係就唔好跟住我啊！
喂，唔捉路啦，唔好喐啊！再喐，我淹咗你啊！今次仲未地上執到寶。喂，梗係飲咗好耐，有冇掛住我啫？ Hugo 啊，Hugo！ 哎呀，我唔衝動啊！個衰妹啊，瞞住我同嗰隻 Hugo 拍拖，你啊又話幫我睇住個妹，你睇咗去邊啊？我有睇啊，而家咪同你一齊睇緊咯。佢哋見下面傾下偈啫，唔一定係拍拖嘅嚇。喂，你冷靜啲先啦，呢個公眾地方嚟㗎，佢哋唔會亂嚟㗎。今次唔係公眾地方，佢哋就會亂嚟啊！一般人拍拖咧，就即係去行下街啊、食下飯嘅啫。喺公眾地方，佢哋惡唔到啲咩出樣嘅，除非佢哋去公寓嘅啫。俾你講中晒啦，真係嚟到公寓啊！今次我真係無話可説啊！你啊，識啲咩豬朋狗友啊？滾啊！每日滾到嚟到公寓開房，簡直哎呀，禽獸不如啊！佢今次係過分咗，咁你最多咪鬧個禽獸咯，又未至於禽獸不如嘅。你有冇打住先？嗱，我哋都衝上去咧，仲嚟得一次阻止佢哋食禁果㗎，快啲啦！哎呀，行啦！唔該。唔使咁心急，有煙有火，過夜定時鐘啊？咩啫你？哎呀，唔係啊，頭先咧係咪有對男女佢上咗嚟開房啊？哦，啱嚟啊，嗰個 pair 係嘛？你而家9號房 happy 緊？邊度9號房啊？你呢度住翻咪咯？喂，你做咩嚟？喂，唔啱規喂！我哋俾佢搞先得㗎你！搞咩你哋啊？唔係啊，佢認錯人啫，使乜咁重手啊？你點啊？你隻眼有冇事啊？你試下俾人中一錘啊，睇下有冇事。叫都冇咁衝動㗎啦。好似係你踢門㗎喎。你肯定？嚟快啦，好唔好啊？喂，佢哋你啊，同人拍拖不特止，仲要拍到去公寓。你一個女仔嚟㗎，你咁樣做啱咩？你同人去公寓？我冇去公寓啊，去公寓嗰個係你啊！你同人去公寓？我唔係跟到你去公寓樓下，驚你出事。我使去啲咁嘅地方咩？我知啊。試下睇靚唔靚？而家咪冇嘢咯。一個正經女仔，夜媽媽竟然同個男人偷偷地咁跟蹤人，咁樣又應該咩？仲有啊，我去公寓都係特登諗下你哋啫嘛。哦，咁咋？媽，同佢拍拖嗰個囂哥，分人吊兒郎當，口花花講嘢又冇句真。係 Hugo 啊，家姐啊，你唔好淨係睇表面啦。Hugo 有一個正當職業，佢冇女朋友，佢冇老婆，佢未結婚。仲有啊，我哋屋企啲救命錢都係佢幫我賣股票咁賺翻嚟㗎。咦？咁又幾好喎！哎呀，好心你唔好咁古老石山啦！而家啲後生咧中意同人唔同㗎，佢個名特別咪容易記咯。佢口花花，或者佢想識多啲朋友咧。媽，你唔係啊嘛？仲幫佢講説話？你識唔識教女㗎？你都係我教大㗎，婷婷都係我教大㗎。好心你啦，妹大妹世界，佢中意點都好啦，總之佢開心咪得咯。你唔好咁緊張啦。如果你真係咁識得揀男朋友啊，又唔見你揀個翻嚟俾阿媽見。我唔亂揀男朋友，係因為你家姐我唔隨便啊。最低限度我都要揀個錫老婆嘅，唔係淨係想氹你上床啊。佢幾時有氹我上床啊？Hugo 好孝順嘅，佢好錫佢婆婆㗎，咁孝順咁錫阿婆嘅人，將來都點會好錫佢老婆？錫阿婆又點同錫老婆啫？
妹啊，揀男朋友咧就要揀個踏踏實實嘅，好似阿傑咁咪唔錯咯。你咁中意阿傑，你同阿傑拍拖啦！誒好啦好啦，唔好再嘈啦。哎呀，你家姐咁樣話你，都係想你帶眼識人，咁你咪小心啲咯。哎呀，你又係嘅，妹大妹世界啦。佢中意阿傑又好，中意囂哥又好啦。唔通佢唔識揀咩？唔通佢會揀一個唔錫佢嘅人嚟中意咩？放開我！係喎，做咩要捉住佢？佢衰啲咩啊？佢衰乜嘢？佢衰嘢就多啦。第一，無啦啦害我俾人摸咗一嘢。喂，嗱，你聽我解釋清楚先。引你入公寓嗰個咧係婷婷嘅意思，其實唔關我事噶。而你嗰度咧就好明顯係你戇居踢人哋道門啫嚇。捉住佢！第二，你有咁多嘢好搞唔搞？搞自己個妹？我幾時有個妹啊？你有妹咩？你啊，晶晶同我好似一家人咁。晶晶個妹即係我個妹，你係我兄弟啊！兄弟搞個妹，咁咪即係你搞你自己個妹？喂，嗱，你唔好蝦我讀得書少啊！每次拜年我叫啲稱呼都啱㗎。嗱，就算你真係同晶晶喺埋一齊，婷婷咪最多你未來嘅姨仔，我搞你未來姨仔，有咩問題啊？波，阻住佢！喂！我仲未講完，仲有，我唔係亂搞佢㗎，我哋真係拍拖㗎。你真係一個為咗一棵樹而肯放棄一個森林嘅人？我會為一隻有潛力嘅股而瞓身落去嘅人，而婷婷咧就係嗰隻潛力股啦。喂，你唔好再掉啦，陸小公頂唔上雲㗎啦，你想點啫？我同你講啊，晶晶好緊張個妹㗎，你係嘅就好好對人，唔係嘅就唔好搞人。我絕對會瞓身落去。瞓身好啦，點解瞓埋上床啊？如果你搞到我交代唔到啊，會與你比死更難受啊！我絕對唔會令到你喺晶晶面前難做嘅。翻去，唔幫得！莊大喜，你同我過嚟。咩啊？咩事啊？過嚟同我講兩句啦嚇。講咩啊？講咩啊？喂，咩事啊？阿哥已經將你同婷婷嘅嘢話晒我知。傑仔，你唔好咁啦。如果我早知你係咁，我就唔同你講啦。啊！你咁大殺氣嘅，我淨係為你想閹咗佢添。喂！嗱，呢個公眾地方啊，你差人嚟㗎，唔好亂嚟啊！你對婷婷係咪真心？真過真皮人包。我警告你，你對婷婷要好啲。如果唔係，我唔放過你。放心喎，我會對佢好㗎啦，就好似恒子咁，一日好過一日。你記住你今日講嘅嘢。喂，細佬點啊？食錯藥啊？傑仔，男人大丈夫，驚又冇人幫你冚被咩？我翻房先。好痛啊！對唔住啊，都係我啦，因為我衝動累你俾人打。唉，我都知你緊張你個妹，不過有陣時個天要落雨，你個妹要拍拖，你控制唔到噶嘛。咁我梗係想個妹啊，揾個人品好啲嘅，對佢好啲嘅女人啊，唔係可以錯咁多次㗎咋。咁你表哥對你都好好啊，佢人品都唔錯啊，你又唔揀佢？唉，咁屋企本來就唔係好景，揾食要緊啊嘛，仲邊有心情講呢啲喎？仲有啊，之前為咗避債，又要左匿右匿，搞到飯都冇啖好食。如果嗰陣時啊，你俾碗飯同俾個男人我揀咧，我實揀碗飯。哎呀，咁窮人都要結婚噶嘛。嗱，我有幻想過㗎，我自己第時咧可以儲一個長髮及肩啦，勤儉持家啦，關心自己屋企人咧多過自己嘅，
咁啊有陣時淡定，但係咧偶然咧都會有少少衝動嘅人。都冇乜特別嘅啫喎。要咁特別做咩啫？至緊要我中意啊！咁你咧？你有冇諗過第時嘅白馬王子會係咩樣㗎？顧家啦，有時咧就唔會抌低屋企唔理。有責任感啦，努力認真啦，可以依賴啦，唔會得把口啦，都係咁上下啦。啊，不過最重要咧，就係喺我喊嘅時候，有個信得過嘅膊頭可以俾我挨。你笑咩喎？冇啊，我笑我自己肚餓啫嘛。我喺度諗緊陣間食啲乜嘢。既然你都煮開蛋度，不如煮多幾隻俾我食啊！咁我請你食啊！喂，你想啃死我啊？你都整蠱得我多啦，仲唔俾我整蠱翻你一次？你整蠱我？你死梗啊你！我執翻個蛋去食蛋！你食蛋？咁你又執落我口度？飲茶啊，安叔。唔該晒，葉少奶。唔好咁叫我啦，安叔，你叫翻我 Mona 得啦。係啦，安叔啊，聽講話安嬸身體有啲唔舒服喎，有冇好翻啲啊？佢腎生石咯，成日喺度嗌痛，咁樣本來諗住就送佢去政府醫院度做手術噶啦，點知排期要排成年啊！去私家醫院咧又話要7、8千蚊，咁我早前都打個電話俾大少噶啦，佢俾咗錢我，咁我送咗我老婆去私家醫院咯。私家醫院使費唔少㗎，呢度1萬蚊，袋住佢，以防萬一。我點得可以收你咁多錢啊，二少？安叔，阿爸成日都提起你㗎。佢話你係唐發最忠心嘅伙計，如果佢在生，佢一定會咁做。我而家只係代佢做啫，代起佢，代起佢。啊，咁多謝晒二少。係我多謝你就真，撲心撲命為咗唐發咁多年。好可惜，而家好難請翻咁好嘅伙計咯。如果唔係，而家都唔會咁煩啦。你係講 ICAC 查鹹水樓嗰單嘢，大少冇事啊嘛？我都好擔心佢啊，但係大哥乜都唔肯講，我想幫佢都唔知點幫。我諗大少有辦法搞掂嘅，都唔係咁樂觀㗎。而家份報紙大段咁賣 ，ICAC 就越查越多，大哥可能會俾人拉㗎。你係唐發嘅老臣子，當年鹹水樓嘅事，有冇理由一啲都唔知㗎？如果你真係知道啲咩嘅話，你話俾我哋知啦。浩峰咧，佢真係好想幫佢大哥㗎。今次件事好關乎唐發嘅聲譽，係阿爸咁多年嘅基業啊！好啦，我同你哋講，喺63年嗰年咧，阿老爺就接咗福隆村嘅公共工程嚟做。咁嗰陣時，大少啱啱入公司幫手，老爺為咗栽培佢咧，就將單工程全權交俾佢負責。估唔到批樓起下，政府突然間宣布要制水啊！當年每4日先供水4粒鐘，個工程係根本冇可能依期完成嘅。大少唔想佢第一次負責嘅工程就出問題，就瞞住老爺，俾錢叫我派俾下邊班判頭，叫佢哋偷偷地用鹹水嚟開石屎起樓咯。後尾仲叫我賄賂政府驗樓嗰啲人啊，等我批鹹水樓可以合格過關。識咗佢。餅帶你點得嚟㗎？係安叔專登錄嚟俾你聽嘅。ICAC 揾過佢，佢念在當年阿爸對佢咁好，佢唔想粒聲唔出就爆晒啲嘢出嚟，但係又唔知點面對面同你講，所以咪錄咗餅帶交俾我，等你清楚成件事係點咯。正一衰仔嚟嘅，燒咗佢啦！媽咪，安叔俾得餅帶我哋，就係佢想爆啦，係念舊先至唔出聲住啫。而家 ICAC 查緊佢，話唔埋已經揾到一啲證據。咁我哋而家要點做啊？成件事係大哥搞出嚟嘅，佢應該自己孭翻。唐發同大哥要劃清界線。點可以咁做㗎？唔敢做嘅話，唐發俾佢累死㗎。你係想一個人死啊，定係成間公司陪佢一齊死？媽咪啊，你好清楚大哥嘅辦事能力㗎。佢已經唔係第一次犯錯㗎啦。春秧街收樓、魚塘落毒事件，次次都搞個大頭佛出嚟，
而家事關重大啊！如果你仍然包庇佢嘅，咁我寧願辭職啦！我唔想俾佢累到喺呢行立足唔到啊！咁你想我點做啊？將呢柄錄音帶交俾 ICAC， 等所有人都知道係大哥一個人嘅錯，一個人嘅責任，同唐發無關。我啱啱收咗一餅匿名寄嚟嘅錄音帶，裏邊錄咗唐發退休員工羅石安講出當年喺鹹水樓嘅真相，證明係同唐浩山有關。原來真係唐浩山，唔怪得佢哋一直都咁唔合作啦。我哋已經有唔少嘅證據，加埋呢餅錄音帶，一定可以鎖死唐浩山。咁但係邊個寄餅帶嚟咧？點解要寄俾我哋咧？唐家係大家做，佢哋一定會內訌嘅。話唔定佢哋今次99骨咧。點都好啦，要有十足把握贏，安叔就係一個關鍵人物。如果可以令到佢肯做我哋嘅有力證人嘅話，咁我哋贏面就肯定大好多。我已經向法庭申請咗搜查令，你哋即刻去羅石安屋企搜查，同埋帶佢翻嚟協助調查。安叔，飲杯咖啡先。廉記嘅咖啡我飲唔落。安叔啊，其實我都可以叫做飲地盤奶大嘅，因為我老豆都係做地盤，我知道做地盤有幾辛苦，搭棚嘅一個高空度行嚟行去，揸啲嘅仲慘，一沙雨淋。你係咪又想講落石屎嗰啲又點樣啊？扮到好似同我好熟咁樣，然之後套我講嘢啊！我知你係做地盤嘅，賺每一分都係血汗錢嚟嘅。今日有公開唔代表聽日有公開，所以你哋全部人都好團結，好講義氣嘅。你知道就唔好喺度嘥大家時間啦。安叔啊，如果義氣真係講唔做嘅，好兒戲啫係嘛？你咁講係咩意思啊？你喺唐發做咗幾十年啦，由地盤監工升做地盤總監，人工都唔少㗎。點解退休嗰陣時攞翻嗰份公積金都有幾萬蚊咧？你唔覺得奇怪嘅咩？嗰陣時我係覺得有啲奇㗎，不過我有問過大少㗎，佢話會計部係根據合同計出嚟，係冇錯㗎，我信佢咯。會計部當然冇錯啦，因為佢哋係由你退休之前升做地盤總監嗰份合約開始計起，所以咪得咁少。咁我升職之前嗰啲公積金去咗邊度啊？你係俾人炒嘅，所以咪冇晒咯。冇俾人炒，我一直都喺唐發嘅喎，我幾時有俾人炒啊？佢哋當你做錯嘢，炒你，跟住升職嗰陣時同你簽一份新嘅合約，之前嘅嘢咪冇晒咯。啊！你話嗰陣時做緊唐發總經理嘅唐浩山，佢會唔會唔知啊？嗱，呢本數簿係你老婆幫你保管住，佢慎防你俾唐發連累，所以幫你記起晒。你俾嗰啲咩錢邊個人，俾咗邊個官員。咁如果當有咩事嘅時候，呢本數簿就係證據，證明你都係受人指使嘅啫。若果你肯轉做污點證人嘅話，我可以向法官求情。康叔，我知你份人好忠心，好講義氣，但呢個唐浩山點樣對你啊？佢連你份公積金都食埋啊！你係咪應該留多啲時間陪下你患病嘅老婆啊？當我叫我賄賂班工人同埋嗰啲現樓官員嘅係唐浩山。奶奶啊，你見唔舒服咩？點解唔食嘢嘅？係冇事。老太啊，有幾位 ICAC 話嚟揾大少喎。喂，你嚟做乜嘢啊？上次同你講咗啦，鹹水樓單嘢唔關我事㗎。唐浩山先生，我哋懷疑你同福龍村鹹水樓事件有關，而家正式拘捕你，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
拘捕我？你哋有咩證據啊？我哋已經揾咗當年喺唐發做地盤監工嘅安叔，指證你主謀賄賂工人同埋驗樓人員，仲有一餅親自講晒所有嘢嘅錄音帶，而家正式拘捕你。喂，真係唔關我事㗎，係佢冤枉我啊！你哋都冤枉我啊！你哋走啦！冷靜啲，走啦！麻煩你冷靜啲。奶奶，媽咪，你要救我啊！我冇做過㗎，媽咪。媽咪，我係你個仔嚟嘅，我真係冇做過。救我！我係你個仔嚟㗎，媽咪。你放心，媽咪，我會請最好嘅律師幫你㗎。奶奶啊，洪生啊，奶奶啊，救洪生啊！做咩咁嘈啊？係咩事啊？可唔可以幫到你啊？安叔啊，咁你而家喺邊啊？不如我過嚟揾你啊！哦，我知道啦，一定係你，一定係你，我啦，安叔你整咗洪生㗎。哎，放手啦！仲唔係你兩公婆？除咗你哋兩個咁陰毒之外，邊個想害我洪生？你講啊！神經㗎！安叔自己爆㗎，關我哋咩事啊？你企度講清楚，你想你講清楚先啊！頭先佢哋話有一餅錄音帶，係安叔講晒啲嘢出嚟啊！係咪你用啲咩方法吸引安叔講啲嘢出嚟？你堅救你㗎！錄音帶？咩錄音帶啊？安叔嗰日，我哋冇錄音㗎喎，點解有錄音帶啊？你唔係話安叔錄咗餅錄音帶，叫你交俾我嘅？你講大話？真係你，原來真係你，係啊！我透露安叔講嘢㗎，咁點啊？如果你老公唔係做埋啲陰質嘢啊，佢驚乜嘢啊？就算我唔懟佢啊 ，ICAC 都會拉人啦。你話想幫大伯，我先幫你揾安叔㗎咋？原來你係一直想錄佢音，你懟死大伯。佢自己攞嚟㗎。哦，原來係你擺嘅計，你懟死你大哥嚇！媽咪，奶奶，媽咪。點解？